TK 416有市有價有品質 TK 416 3688天價天花板嘅性價比，真係天花板嘅性價比。羅冰仲要係飄蘭花 TK 416幾錢啊？1488 ？1488啊！1488飲餐茶嘅價錢咧，最後送俾大家，幾分鐘就當俾大家一份禮物。我哋翁姐全球直播3週年，亦都好多謝阿子琪同我哋一齊去慶祝，亦都攞埋啲咁靚嘅翡翠出嚟同大家賀3週年。羅冰飄花明安購，天然嚇死人緬甸 A 貨翡翠冇事，明嘅就搶。真係自己買啦呢一個 TK 416，仲要係蘭花飄蘭花，厚度卡5mm， 27闊5mm 厚5mm 厚。嗱呢個係 TK 416 1488， OK 嘅搶，唔 OK 嘅唔好搶。羅冰飄蘭花白晒都未夠錢買啊！係啊，唔好講有飄花啦，飄你個頭啊！教過你哋嘅，你哋自己都識㗎。飄你個頭！呢個價，反正你哋自己都識。買咗晒飄唔到啊！天然緬甸 A 貨翡翠數量唔多嚇，數量唔多，得幾粒咋？好完嚟下一個嗱，識買嘅自己打啦。嚟啦！所有嘅姐姐，所有嘅朋友，記得要俾錢為準啊！嚟，有冇人想要滿綠色嘅翡翠？有冇姐姐想要滿洋綠嘅翡翠？滿洋綠啊？想要滿洋綠嘅打1。要唔要滿洋綠？要滿洋綠嘅打個1字。手鏈係。要滿洋綠嘅姐姐打個1字。珠串喎。珠鏈啊！哇！滿洋綠嘅珠串，要唔要？滿洋綠嘅珠鏈唔多㗎咋，真係唔多，一啲都唔多，俾大家急，唔平，真係唔平。但係今日折上再折啊，只有4條。哇！呢啲叫果綠定洋綠啊？果凍洋綠。果凍洋綠幾多米啊？嚟卡下尺寸。卡6.9，你當6啦。7米。7.1啊。7米。7米啊？當係7啦。係啦喎。呢啲唔使我講價錢啦，你哋都知幾貴。你哋要唔要講下？你哋都知幾貴。單一粒係咪都要2000蚊？唔好2000啦，你當1000啦。成串落嚟賣你哋2萬，貴唔貴？你當批發價1000啦。賣2萬貴唔貴？唔貴啊。咁樣啦。想你哋唔好諗咧，成日話覺得呢啲咧，你哋唔好成日覺得呢啲咧唔值錢啊！佢哋成日以為隻鴨先值錢啊！冇理佢，其實真係好貴啊！冇理佢，明嘅字明就明㗎啦，唔明嘅話字你講多都唔可唔可以留翻嚟揀一條？我想俾一條我媽咪啊！就想2條，我想送一條俾我媽咪。就想2條，就實咁你而家俾翻條我啊？唔得，喂，我俾媽咪啊 ！TK 34 ，TK 34，開埋隻眼玩㗎咋，亂嚟。睇唔到1萬唔好買，覺得1萬唔抵唔好買。1萬以內你但凡買得到我成個供應鏈嘅翡翠送俾你都得，全部送晒。只係但凡講一句假話，言而無信嘅，我可以咁講，可以假1賠100萬。呢個係冇可能1萬蚊買得到啊！唔使講其他，冇可能啊！2988，只有2條 TK 34 2988，只有1次。車線2988，唔強推。TK 34彩蛋嚟㗎。嗱呢啲真係7米嘅。嗱呢啲送俾大家係彩蛋。嗱中意你自己買啦。果凍嘅洋綠。只有2條。只有2條。呢啲簡直 TK 34直接。好完。加1。自己加啦，自己加啦。快啲俾錢啦，因為唔多㗎，唔係無限多㗎，冇㗎呢啲。冇可能。呢個係翡翠嘅彩蛋。如果呢啲多嘅話，紅色嗰個係配色，裝飾嚟嘅啫。普通嘅配色。如果你長嘅話，就自己插咗去。Bobo，如果你覺得長嘅話，你自己插咗個配色佢。如果你覺得短嘅話，嗰個配色咧就可以你可以戴落去嘅話，就更加之。大家呢家興唔興奮啊？唔知興唔興奮？我見到佢哋呢家隻眼都大晒啊！2隻啊，呢個放2隻啊，唔好放多啊！呢個改句啊，呢個有啲咩啊？呢個計算機俾我。講埋呢個，反正咁夜啦，呢個價。仲改啊？減多1000蚊。哇！呢個帶紫色喎。
冰子呢個冰子啊，加一啦，記得加一。可以唔加？係啊，不過其買得實兩個啊，不過你要快啲俾錢，因為真係冇。哦，啊姐姐你啦，加一啦。因為咧搶唔到真係冇。唔係佢連拎都冇，唔開心啊嘛，嗱咁都要同人哋講聲。嚟啦喎！係呢個咧數量唔多，呢個放3個啦，好嘛？放3個。手圍幾多？小幫手福係啦，手小幫手圍嘅話福揾小幫手 Sandy。係啦，Sandy 揾小幫手 Dia， 仲有 Yuki， 仲有我哋個 ，Derek、Sarah、 仲有 Sarah、 Candy、Maggie、 Maggie、 Carol、 Emily、 Emily、 Carol JUAN、 Emily， 所有姐姐、 Connie 所有朋友係睇過嚟，得3個。只有3個。哇！柚子，見唔見到有紫色啊？你哋冰子嘅熱子，金枝玉葉加大熱帶，事業有成。呢隻咩冰啊？羅冰、黃羅正冰黃正冰酒。嗱，大家要記住啊，呢啲就係淡淡地子，唔會係龍腰子啊。唔濃啊，龍腰子係唔會有㗎，但係佢好冰，係響紫肥入邊一旦有冰種水感，好靚。一旦有冰感，就係貴啦佢就唔會特別紫係，但係佢價錢一樣會好貴。但係冰感係唔會特別紫㗎。 26， 26、闊度16， 26高、16闊、厚度卡3.8 mm。 3.8 mm，嚟啦，所有姐姐好靚。想要吊嘴18K 嘅，嘅雙頭。首先你唔好理我賣咩價先，反正得3個。想要彩蛋嘅，想要吊嘴嘅，好似燒着咗乜嘢？火燭啊！中意嘅打1，中意嘅打1，中意嘅所有嘅姐姐打個1俾我。中唔中意啊？可能佢哋啱啱 smoking 咗，唔記得食。我嚟講咩嚟㗎？ smoking 啊！